早晨，大家好。我今朝咧嚟到 Brisbane Starford 區。Starford 咧係屬於 Brisbane 嘅北面。呢度咧有個新盤就嚟 launch 噶啦，個名咧就叫做 Arca。嗱，佢嘅優點咧，隔離就係個大公園，係啦，拍俾大家睇。哇！今朝咧天氣非常之好，琴日落過少少雨，今朝咧陽光普照。嗱，大家睇下呢個公園咧，其實可以穿過去 shopping centre 嘅喎。我手指住嗰個地方咧，就係 Starford City Shopping Centre 啦。嗰度咧有60間鋪頭，係一個商場嚟嘅。買餸咧去嗰度就最方便啦。嗰度有 Woolworths 啦，有 Aldi 啦，有銀行，有郵局。咁所以生活所需咧，行過去就搞掂噶啦。陣間我哋去個 site 嗰度睇睇啊。個地址咧係1號 Theodore Street， 佢係一個 corner 位嚟嘅。呢度就係個 site 啦，已經開咗工噶啦。今日咧因為星期日，咁所以啲工人休息。佢總共咧係3棟大樓，同一時間咧會興建嘅，全部70個單位，係一個低密度嘅 apartments， 只有3層高嘅啫。不過咧，大家唔使擔心，全部都有 lift 嘅。同埋咧 ，Betty 啱啱發覺咗，大家睇下嗰邊。原來隔離咧就係警察局 police station， 所以咧住呢度咧非常之安全。我哋睇睇成條街嘅環境。嗱，周圍咧大部分咧都係 house 嚟嘅，個環境唔錯啊。所以咧佢呢度咧即使起 apartment 高度都唔會好高嘅。只不過3層嘅啫，70個單位。呢度就係 Arca 個 size 啦，已經開咗工㗎啦。而家咧做緊啲渠，2027年頭咧就可以收樓㗎啦。全部3棟大樓，70個單位。喺澳洲咧住低密度嘅 apartment 其實好寫意㗎。以前咧80年代 Betty 咧移民嚟 Brisbane 嘅時候咧，都係住喺3層嘅 apartment。不過嗰陣時咧要行樓梯，而家咧就一定有 lift 㗎啦，唔需要憂心。喺 Stamford Arca 呢個 apartment 嗰度咧，門口咧啱啱有個巴士站喎。呢個巴士站咧就方便啦。如果你坐巴士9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全 Brisbane 最大嘅 shopping mall Westfield Chermside 啦，係 Betty 嘅摯愛嚟㗎。如果你想去市中心返工咧，喺呢度坐巴士都可以喎，坐23分鐘巴士就可以去到 CBD。如果你揸車嘅話咧，15分鐘就可以去到市中心㗎啦。各位朋友仔咧，如果坐巴士去市中心，返嚟點算呢？好容易啫，就去對面啦。對面落車，跟住過條馬路就可以返屋企咯，幾方便。我真係幾鍾意呢個 area。我嚟到 Starford 嘅 Gibson Park， 呢度就係 Gibson Park 啦。我哋頭先揾到條路仔啊。嗱，我啱啱影俾大家睇呢，就係嗰棵樹嗰度，我就係企喺嗰度噶啦。嗰度有個入口呢，你直接穿過個公園，1分鐘。呢度直行，嗱，你睇睇呢條路，對面就係 Starford City Shopping Centre 啦，幾方便。佢個停車場都好大㗎喎。我哋頭先揾到呢，原來有戲院啊！凡親喺澳洲呢，有戲院嘅商場呢，一定會大嘅，裏邊有成60間鋪頭㗎。嗱，呢條路直路行，跟住咧就可以去到嗰個商場噶啦。咁所以咧住喺 Arca 咧，坐巴士公共交通又方便。而家嘅車飛咧5分鐘噶咋，唔搭就真係嘥啦。
呢個係最近嘅商場，行路就得㗎啦，車都唔使揸。大家睇佢卡帕幾大？今日星期日都幾熱鬧啊！陣間我哋會入去商場影俾大家睇嘅。呢度呢就係 Star Falls City 嘅入口啦。咁所以呢，如果你揸車嘅話呢，就泊喺呢度啦。咁如果你唔想揸車嘅話呢，行路大概1至2分鐘，喺 Arca 嚟到呢度買嘢係咪好方便呢？我都好中意呢個樓盤啊！一入嚟呢就係 Food Court 啦。大家睇下今日星期日啊，都幾多人啊！我哋快啲入嚟睇下有咩嘢食。嗱，呢度呢有開 cinema， 有戲院嘅，有 Kmart， 有 Woolworths， 有 Commonwealth Bank， 有 Aldi， 個 food court 都幾大啊！呢度呢好多 local 人居住嘅喎，而且租務呢都好暢旺，因為去市中心返工呢好近㗎咋，你揸車呢15分鐘嘅啫。嗱，呢度就係 Hoist 啦。日常生活所需，你行路就可以嚟到㗎啦。其實我哋揀投資自住樓盤呢，最緊要都係交通同埋購物嘅配套。呢度仲有 RACQ 喎。咦，陣間嚟試下呢間 Sushi 先。都幾多人食啊！我最中意買餸嘅 Woolworths 都有。嗱，左邊影下俾大家睇。喺澳洲呢，好興呢啲指甲鋪嘅 Betty 都曾經諗過開返間。大家唔好睇小佢啊！你要預約㗎，你 walk in 係唔做你生意㗎。咦？呢度有間高級喎，香港而家都好多快剪，我阿哥都諗過想做呢啲生意，大家可以諗諗佢。今日真係幾熱鬧啊！再行入少少呢，我哋見到有一間做 gym 喎，咁可以喺度運動啦。嗱，有肉鋪，我哋行過嚟影下先。澳洲嘅商場呢，通常裏邊都會有肉鋪啦、麵包鋪啦，同埋淨係賣蔬果嘅店鋪嘅。我哋去睇下呢間 Crazy Fruit 先。陣間我都買翻啲生果翻屋企，跟住呢，右手邊就係 Woolworths 啦。哇！呢間 Woolworths 幾大喎，所以住喺 Starford 呢度呢，購物都幾方便嘅。唔怪得知頭先個 car park 咁多車啦。今日好多 special 啊！喺蔬果鋪隔離呢，就有藥房啦。呢間藥房 Terry White 呢幾大間㗎，同埋呢，如果你唔中意 Woolworths 嘅話呢，隔離有間 Aldi 嘅物價呢會比較平少少嘅。再行入去呢，就有間 Kmart 啦，雜貨就可以喺嗰度買。跟住商場最篤呢，就係 Kmart 啦。Kmart 呢一般賣啲生活雜貨都幾齊全㗎，而且價錢呢都幾平嘅。咦 ，Betty 發覺咗原來有間 massage 喎，陣間等我按翻個摩先翻屋企先。喺 Starford City Shopping Centre 呢度呢，仲會有 car wash 喎，介紹俾大家睇下，人手洗嘅35蚊幾抵喎。嗱，依家佢洗緊架大車，影俾大家睇睇，幾好喎！唉，費事自己洗啦，幫襯下人。人手洗幾乾淨㗎，陣間影個 menu 俾大家睇下先。
嗱，佢呢度咧明碼實價寫晒喺度噶啦。有一個叫做 Express Wash 31蚊 from， 我覺得佢價錢都幾公道啊！如果大車嘅話咧，寧願俾佢洗啦，乾淨啲。